推動民主。各位走在民主大道嘅朋友，我哋向前走一步，民主就近我哋一步啦。我哋向前踏一步，民主嘅基礎就深一層。我哋一定會見到民主開花結果嘅朋友，我哋一定努力向前行，每一步就走近民主。各位，我哋一定會爭取普選，一人一票選特首，爭取普選。回歸10年，香港需要啲乜嘢啊？普選。香港需要普選，我哋需要個民主嘅政府，為人民嘅政府。回歸10年，香港需要啲乜嘢啊？普選。普選。香港需要普選，需要選出一個屬於自己嘅政府。所以各位，爭取一人一票選特首，一人一票選立法。走在民主大道嘅朋友，向前走一步，就向民主走近一步。我哋踏出一步，就將民主嘅基礎打深一層。我哋一定會見到民主開花結果嘅。向前走，我哋就走近普選啦，走近民主。各位。